今日咧就禮拜四嚇，我諗尋日發生嘅事真係多少會令到大家心情有啲影響嘅嚇。我都唔知可以講啲咩好嚇。但係 anyway， 所以我諗我哋都係 focus 翻按嚟緊嗰個考試啦嚇。即係悲劇就發生咗嚇，咁我哋依然要過好我哋自己嘅每一日嚇，試繼續要去考嚇，工作繼續要做嚇。今集我諗係因為尋日其實有朋友問起話到底如果我哋講建議嘅時候，到底可以點做嚇？咁喺度咧就即係都係想俾大家一啲叫做通用嘅框架啦。建議呢個咧就我諗我周不時會聽會有朋友提嘅咧，就係佢做過有一年咧係唔知問交稅費嚇，咁嗰年我冇報去考啊。大家嘅講法就係話嗰年個交稅費咧，其實佢係叫你睇返建議係相當困難嘅嚇。因為佢個 data file 裏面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建議嚇。咁而如果你唔贊成嘅話咧，你必須要舉出喺個 data file 裏面嗰度冇講過嘅建議嚇。咁呢個咧即係大家嘅 feedback 翻嚟就話，其實佢基本上個 data file 咧已經塞晒你所有可以有嘅唔同嘅建議啦嚇。咁所以嗰一年咧，即係大家都覺得非常之困難嚇。但係我確實因為我冇去考，所以我都唔知嗰條問題佢點樣問啊。咁佢到底有幾難？但係咧，我自己嘅經驗咧就好少話佢真係會逼到你埋牆角，你係完全諗唔到橋啊。喺度講少少即係關於建議有啲咩通用框架可以用啦。無論任何嘅問題，其實佢都係一啲即係社會嘅議題嚇。佢總觀係會有我哋叫做一個 toolkit 咯嚇，你有個工具箱嚇，咁佢裏面可能就有唔同嘅工具嚇。其實嚟嚟去都係嗰啲嘢，即係我就好少見到話政府真係叫做有啲好新奇嘅招數嚇可以用嚇。所以喺度咧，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思考嘅框架啦嚇，幫助大家喺考試期間，如果你真係要去俾一個反建議嘅時候，咁到底有啲咩建議可以諗咧嚇？唔一定係套個框架落去嘅時候，你一定會諗啲好好嘅 idea 嚟。呢個咧就真係要視乎你嗰個題目係啲咩題目。但係咧，我相信即係所有嘅題目其實佢啲solution 其實離唔開呢個維度。好，我哋直接落嚇。其實即係我哋都係 break 開佢啦，一個通用即係一個粗暴嘅分析嘅方法啦。咁我哋處理一個問題嚇。依度你就prevention 啦，依度你就 containment 啦，依度你就 mitigation 啦，依度你就真係叫做enforcement 啊。咁你防患於未然咧，咁呢個防止嘅方法咧，其實就即係一般嚟講，我哋點樣令到問題唔會發生、唔會出現嚇。其實好多時咧，即係一定係透過教育嘅嚇，或者係一啲即係文化上面啦，我哋點樣移風易俗啦，點樣宣傳啦，點樣令到啲市民嘅意識提高啦，點樣係即係由呢個根本上面咧，令到嗰個問題根本唔會發生嚇。呢個咧就同你真係去防止嗰個問題咧就有少少唔同。因為譬如如果你話即係所有大家市民都非常之 care for 自己嘅身體嘅話，咁你黐肥嘅問題可能佢根本由頭到尾都冇出現嘅。咁你唔會出現一個叫做你唔會出現一個你暴飲暴食或者你攝取糖分、油同埋鹽同埋糖太多嘅情況啦。咁你談不上我哋要去 prevent 一啲因為你肥胖而產生可能嘅身體上面嘅問題啦。咁所以咧呢種移風易俗咧，其實佢就最根本性佢係由源頭咧真係導致咗個問題。但係當然其實你佢個 shortcoming 好明顯啦，就係其實佢需時好耐。同埋你坦白講教育啊、宣傳啊呢啲咧屬於一啲軟性嘅手法咧，其實啲市民咧好多時咧就唔跟㗎啦。特別係你香港人咁注重呢個自由嚇，咁佢好多時就係覺得你教呢樣嘅瓜鬼先啊。所以咧其實佢嘅成效咧一般嚟講未必係好顯著嚇，同埋亦都佢係需時係好慢嘅。但係你有啲問題其實你唔係用呢種手法咧，你解決唔到㗎。即係市民嘅健康，你好難立法話大家每一日要做幾多運動㗎嘛。所以長遠地你都係需要透過呢種咁嘅移風易俗嘅方法去改變。咁第二種就控制啦嚇，即係你可能個問題其實我哋風俗上面，我哋市民嘅思想，佢哋嘅想法，我哋控制唔到嚇。真係會有啲問題，其實佢一定係會即係有個土壤佢去滋生嘅時候，咁我哋點樣防止佢啦嚇？佢出現咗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叫做控制佢嗰個影響啦？控制即係做一個 damage control 啦嚇。亦都涉及到即係可能有啲 mitigation 啦，即係佢個問題真係發生咗嘅時候，我哋點樣令到佢嘅嚴重程度冇咁勁啦嚇？即係當然亦都可能就係你之後有啲執法，有啲 punishment。呢個咧就其實即係聽落去呢個框架咧，即係大家可能會比較陌生，但係其實坦白講咧，你每一日常生活之中你都一定係叫做你會係唔同嘅角落咧，你係會發現咧係有呢啲咁嘅 measures 咧係 in place 嘅。即係最簡單，你個法例寫明話如果你殺人放火嘅話，咁會有啲咩 punishment 咁嗰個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 preventive measures 嚟㗎。當然你你做咗呢一樣嘢之後嚇，咁會有警察捉你啦嚇，捉完你就咁得你坐監啦。咁你坐監其實佢都係屬於一個叫做 damage control 啦嚇，你個殺人犯你唔好再放佢出街周圍行咁樣。第三種咧就即係經濟誘因啦嚇。經濟誘因咧其實佢亦都係好多時唔同嘅政策咁佢都會用到嘅。即係經濟誘因，依度就可以佢罰你錢啦，佢唔罰你錢啦，或者佢直接俾錢你啦，或者佢唔屬於一啲真係叫做金錢上面嘅嘢啦，咁可能係啲物質上嘅嘢。當然亦都有啲係即係reputational 上面啦，即係佢唔係一個錢嘅獎勵，但係佢可能即係一啲表揚計劃咁令到你開心咗或者得到認同咁你可能就即係對住政府想鼓勵個方向咧去 take 某啲 action 嘅。呢個就其實一個好粗略嘅框架嚟嘅。但係當然咧，佢入面可以再細緻少少，即係我哋繼續用我哋好粗暴嘅分析嘅方法啦。咁其實你可以每一個measures 你再 break down 佢去睇。我舉個例子咧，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一個比喻就係Swiss cheese 啦。你一個瑞士芝士買翻嚟一嚿嚇，其實你一層層咁樣去 cut 佢啦，你係有辦法可以 cut 到好多層出嚟嘅。呢個咧 apply 落去我哋自己嘅今日所講嘅呢啲建議，其實每一個建議咧，你係可以逐啲加碼，或者逐啲去削減佢嘅。你就 base 上個建議佢實質具體裏面咧有啲咩操作嘅細節咧係可以做到嘅。呢個就即係 make sure大家喺思考個建議嘅時候，即係唔至於話你真係唔知可以好大筆地按住頭先上面所講嗰啲方向 either prevention 或者 precaution 或者係真係叫做一個處理問題嘅方向去思考，你都有辦法咧係即係就住每一個佢嘅 measures 咧係可以深入啲咁去諗嘅。我哋用水費咧，你又做一個例子。水費呢個咧就係當然啦，我聽啲朋友成日都話覺得嗰條真係好難啊。我自己冇見過，所以我自己唔知嚇。其實水費咧或者任何一個費用咧，佢都有好多個維度係你可以討論嘅。即係譬如佢嘅水費，佢真係講緊話你每立方米收緊幾多錢啦。呢個係一個叫做即係一個比較 general 嘅一個 amount 啦。你亦都可以去調節佢嘅最低水費金額嘅。呢個係意思係話我印象中香港水費應該係你用過咗某一定嘅用量之後咧，佢先至可以收你錢嘅。當然你將佢調高調低咧，其實係會令到啲市民即係佢用少咗水以求達到佢可以完全唔使俾水費。你或者可以將佢調高佢，令到一啲咧其實用水費用得好少
嘅人咧，佢以後亦都唔需要再俾水費啦。咁你都可以調低佢嘅最低收費使用啦，呢個就啱啱講過啦。咁或者你調低佢嘅最低水費金額啦。咁最低水費金額可能就講緊話你即係一過咗某個門檻之後咧，其實佢就 charge 你買一個少啲嘅水費啊。咁但係佢隨住你用得越嚟越多咧，其實佢嘅收費咧應該係 progressive 嘅，即係佢係你越用得越多咧，佢就收得越貴。咁你都可以調節即佢呢個咁樣嘅水費嘅階梯啦。你可以將佢整到好 steep，which means 你用得越多嘅時候咧，佢就收得你越貴。咁直接嘅影響咧就係 discourage 咗你用水用得多。咁呢個咧其實係有一個效果嘅，即係調個稅階。咁另外一個比喻就係你香港嗰啲薪俸稅啊，同埋利得稅啊。咁你薪俸稅就大家都知啦，即係你一定係越少錢嘅時候就你俾嗰個稅率其實非常之低。咁你越高嘅時候，你最高就係個標準稅率好似唔知十幾個 percent、15%咁上下。咁你調一調佢你令到個標準稅率咧佢低翻少少可能14個 percent、13個 percent，咁就有辦法咧係會令到多咗人咧佢係想自己賺多啲錢搣到你嘅標準稅率咁但係佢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咧。俾15%嘅稅項嘅咁呢個調稅率咧，其實佢嗰個 slope 平啲同埋斜啲咁係會對市民嘅行為咧係有影響嘅。咁另外一個你亦都可以調節佢個 price floor 嘅寬度啦即係亦都水費我唔係好熟啦你用薪俸稅為例嘅話，咁可能就係講緊話你邊個 range 嘅你係俾咁一個稅率咁你將個 range 拉闊啲、拉窄啲咁亦都係可以起到一個即係改變市民佢哋行為嘅一個功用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單憑即係嗰個稅率你點樣去有唔同嘅玩法咧咁其實佢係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可以 produce 到嘅就唔至於喺考試期間咧，你係完全冇票用啊！咁教育啦，教育咧就大家成日都用啦。其實佢係一個萬能 key 嚟，因為世界上好難有嘢係用教育呢個方法咧。佢哋係話佢即係教育係用唔上去。咁當然教育其實都係宣傳啦。咁點解話佢萬能 key 咧？即係其實佢萬能 key 就係話你所有嘅嘢，你不斷同嗰個人講話，叫你冇做，或者叫你要做。其實你冇話佢完全冇用嘅喎。咁你對住一個真係好冷嘅人，你就同佢講話翻工咁你對住100個咁樣做嘅話，可能真係有一個手法真係翻咗工咁所以咧，你教育咧就大家覺得好就手啦，萬能 key 啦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最冇用嘅一個方法嚟嘅。即係呢個大家明啦。咁你考試期間就係所有嘅考生佢如果冇橋嘅話，佢都係用教育啦。咁 which means 你都冇辦法可以攞到好高分啦。咁教育咧，即係如果大家係想叫做冇咁行貨嘅話，咁其實你可以點即係教就係一種最輕嘅，即係我就日日同你喺度照本宣科咁噏啦。咁呢個就最冇用㗎啦。即係純粹係一個 expenditure approach。你話我使咗100幾廿萬啊，做到呢個宣傳咁至於效果係點咧？其實冇人知嘅喎。咁另外一種就即係你即係我哋以學校教為例啦咁你就同啲學生講咁你變成一個恆常嘅課堂。我依家咧就唔係話你學校我同你講完一轉之後咧就揾我意見我係變咗一個恆常嘅課堂。咁你見到其實佢係加咗碼嘅，係個力度係大咗嘅。咁你恆常課堂你再勁抽啲嘅話，你就直情寫入去個課程大綱啦。你以後指定係某一科或者你指定某啲你一個星期一定要有幾個鐘頭係上嗰個 topic 嘅。咁呢個咧又再加碼咗咯。咁當然你再加碼勁啲就即係你將個課程列為一個 subject 或者個 topic 咧，你係一定要考，或者你個學生一定要修讀咁咧你見到其實佢成個教育咧，佢個效果咧就應該越嚟越顯著嘅，即係起碼學生嘅 exposure 對於呢一樣嘢咧，佢一定係多咗。咁你最後你就即係直情可以要求話，如果你學生要畢業你要入大學嘅話，你一定要讀個科咁其實而家即係我相信係有呢啲咁樣嘅 requirement 嘅。即係以前大學啲 IT test 咁又或者好似依家大家要去睇呢個 exam 之前一定要考啲即係關於國安法、基本法嗰啲咁嗰啲就即係出嚟其實你每一個人都要做咁所以其實教育咧佢可以變出嚟嘅花款咧都係多嘅。咁同埋呢度咧我呢個 slide cover 唔曬就係如果大家真係想叫做你冇咁行貨嘅時候，你可以講下你嗰個教育具體你會想點樣做啦。咁因為其實教育係一個好闊嘅 heading 嚟嘅你下面咧可以塞好多嘢嘅，即係你唔單止教育或者你唔單止係宣傳係對住啲學生你亦都包括其實社會上面咧市民大眾係需要你去教育嘅，老人家都係需要你去教育嘅社會以外咧商界需要你去教育嘅。咁具體嘅實例應該係點嘅？即係譬如說我哋講緊對住啲學生嘅教育咁頭先 cover 咗啦。你點樣可以喺課堂上面咁課堂以外咧課堂以外我哋有好多嘅社福機構啦亦都有好多其實係啲教育團體啦咁佢哋有佢哋嘅 network 嘅咁大家平時唔覺就係喺呢啲好正規嘅課堂以外咧，其實課堂以外嘅呢種 establishment 咧俾到嘅支援咧同埋佢哋嘅網絡咧係非常之重要。咁呢個去到社福機構嘅時候咧，你更加明顯覺得即係如果我哋係有啲教育或者有啲宣傳，我係必須要係個面向咧係啲譬如說你少數族裔或者係你低下階層或者係你啲婦女團體咁呢個咧你就會發現政府咧反而佢自己嗰個網絡咧係冇咁健全嘅好多時佢就揾啲社福機構去幫手咁所以你可以講話我哋教育嘅時候咁或者你宣傳嘅時候咁你具體係透過啲咩渠道去做咁我哋就透過剛才相關嘅嗰啲網絡咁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就即係上年嘅時候嗰個dental service 啦，後來出咗呢個方案咧，政府確實係話派啲dental voucher係俾啲你哋應該係中學生嗰個年紀咁佢另外應該係另外一個措施，即係佢其中一個 implementation measures 就係透過啲青少年嘅組織咧，應該係嘗試去 touch 下呢個scheme 佢嗰啲 target beneficiary 咁呢個所以其實係有意思嘅，即係如果我諗大家坐入去個考場嗰度你諗嘅話，你未必諗到咁但係確實咧佢係值得寫嘅，即係你到底嗰樣嘢點樣落實嘅時候，你有啲咩具體嘅就係 constructive idea，如果你係知你係諗到嘅話咧，係值得寫落去係會加分嘅，令到你嗰個教育呢個 proposal 咧呢個建議咧冇咁行貨。咁商界啦，商界即係同人哋咧，其實商界有好多商戶組織啦，你有好多行業嘅 organisation 啦。咁當然其實你如果真係要講宣傳教育嘅話，即係除咗呢啲 network 嘅話，你都可以講下話到底個 message 你要點樣係去 tailor made 啦，點樣可以即係你個 message，譬如你由一開始嘅時候，你點樣去獲得相關持份者佢哋嘅資訊，佢哋到底想知啲咩咁你去做嗰個咁樣嘅宣傳嘅 message 啦。咁你商界咧就我舉個例子，即係你商界你可能你講飲食業界咁起碼我哋要知道飲食業界佢想知道嘅嗰個 message 係點樣或者佢哋需要了解嘅嗰個 information 係啲乜嘢，或者有邊啲教育宣傳嘅 message 其實係對佢哋嚟講咧，佢哋特別關心咁我哋有呢啲 information 咁你 fit in 咗之後，其實你可能就揾一啲即係
相關嘅人去做啦。咁譬如說咧，係一啲行業嘅指引啊、行業嘅標準啊。咁佢好多時其實佢係需要啲 professional knowledge 嘅。咁呢個你就即係值得寫就係話，譬如說我哋講緊話你照護食嘅標準嚇，咁你一定係揾啲行業，即係 sorry 你可能首先就真係揾啲老人家或者係啲社福機構問下佢哋，其實佢哋希望嗰個照護食嘅標準需要 consider 啲咩 aspect。咁到你真係去寫嘅時候咧，政府公務員係冇可能坐 office 度寫到，所以你一定係透過即係 consultancy 或者係我哋透過一啲make reference to 大灣區嘅標準啊，make reference to 世界各地嘅標準啊，你嘗試去編撰嗰個咁嘅標準啊。咁你到最後嗰部分咧，你先係叫做發放呢個 message 出嚟。咁呢個咧你就見到即係佢成個關於教育宣傳呢個聽起嚟好行貨嘅建議咧，就 seems to be 係有多啲血與肉喺裏面啦。好咁第三個啦，商界咁商界其實頭先有少少講咗即係商界呢個就即係大家亦都可以想象下，就係其實佢你個建議可以係有一個非常之完善嘅一個非常之硬性嚇。咁佢完善嘅時候就你頭先其中嗰啲就教育宣傳啊，其實冇乜用嘅。咁商界佢一般都係為錢而做。咁但係你有啲指引咧，有啲標準咧係好啲嘅。咁指引同標準有啲咩唔同咧？即係我相信呢個係即係佢係一個比較 loose 啲嘅 term 嚟嘅。即係指引可能真係政府自己 publish 咗，話大家如果唔係好知點做嘅，你可以跟我呢份指引去做嚇。咁做咗咧就叫做政府有個權威啦嚇，咁你有個安心啦嚇。咁但係指引都一般都唔係一個硬性嚇。標準咧就比較硬少少嘅，即係標準可能你講緊話美容業佢嘅專業能力嘅標準嚇。咁大家一定要搣到嗰個標準咧，你先至可能有嗰個recognition 嘅，你先至可以攞到嗰張 cert 嘅嚇。咁所以標準咧就硬少少，即係你搣唔到個標準咧，其實就搣你柴。咁當然你就算喺個標準裏面，你可以慢慢再玩嘅，即係指引亦都 likewise 啦。咁譬如好多時就係你教育局發出去俾教師嘅指引咁樣，咁好多時佢會同你講話，你如果唔跟指引嘅話，你要有呢個 justification，即係你要解釋啦。咁當然你嘅解釋意思就話其實你事後可能會 feel 嘅，有人抽清你嘅。咁呢啲其實佢係有個加咗辣，咁佢係有個效果嘅。雖然咧就即係唔係話好勁抽咁但係佢確實咧係有效做嘅。你會見到好多人其實你要解嘅時候咧，佢覺得即係佢個 cost 高咗咁佢咪選擇唔跟你嘅指引咯。咁當然你再硬啲嘅時候，你有一個指引有一個標準，你最後會變成一個法例啦。咁你變咗一個法例之後咧，即係亦都唔係話就咁就完咗喺度，因為有法例咧，其實你知道唔同嘅法例，你即係佢有唔同嘅執法嘅程度啊。有啲法例咧你殺人放火嗰啲咧就無謂一定係會俾警察拉㗎，咁一定係拜拜㗎。咁但係你有啲法例咧，你見到其實你放咗喺度，好似冇乜事咁喎。咁其中個例子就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 Uber 犯法㗎啦。依家好似佢哋都係犯法嘅。咁但係你見到有咁多 Uber 司機有幾多俾人拉咧？咁呢個咧就其實你有個執法力度上面咧，即係當然係可以令到嗰條法例咧係對啲你嘅 target 係硬啲或者係軟啲㗎。咁但係我諗你考試咧就唔好直接寫我哋放檢收我哋執法咁反而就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幫呢個法例減辣嘅話，你可能即係設一啲緩衝期啊，咁緩衝期之內咁可能又叫做即係會俾啲機會啲市民啊，或者係啲商戶啊，俾佢哋即係有改過嘅機會咁樣啦。咁當然你最硬嗰種就真係零容忍政策啦，零容忍政策咁你最 typical 嘅3號即係你殺人放火嗰啲法例 criminal 嗰啲咁，其實你一中咗政府夠料咧，佢就坐你㗎啦。咁當然有啲唔係即係佢淨係硬幣咁，但係嗰啲你考試我諗你就冇寫，因為即係個考官都知呢啲嘢存在嘅咁，但係佢未必真係叫做可以見你寫咗落去，佢可以俾到分你㗎。咁但係就算你一個法例你零容忍政策之後，其實你都仲可以繼續加辣嘅，即係你可以修例去提高佢嘅量啦。又或者咧有啲其實就再 technical 少少嘅。咁你法例裡面咁有啲就係即係你假定無罪啦，香港嘅法例我諗大家 understand。咁但係又確實咧有啲即係 exception 就係佢係假定你有罪咁你要即係個責任喺你身上咧，你 prove 自己冇罪咁其實法律裡面嘅 technical 嘅地方咧，佢係有好多地方可以玩嘅，即係亦都係每一個呢啲法例裡面嘅 assumption 咧或者佢嘅 burden of proof 咧係會令到嗰個 solution 更加硬或者更加軟。咁我記得最近有個例子就係講緊話香港好似係競爭法啊，我唔記得咗係講緊啲外賣平台啊。咁其實你競爭法佢自己本身即係佢有啲法例喺度啦。咁但係你見到佢第一步競委會佢都唔係直接咧就攞啲法例出嚟去告你嗰啲 supplier 啊。咁其實佢第一步都係話，不如你哋自己磋商啦，或者試下你哋自己真係唔好要競委會真係攞啲法例出嚟嚇你啦。咁你自己坐埋台傾咗之後，咁競委會都覺得你哋提出嚟嘅嗰個叫做自我即係你哋自己提出嚟嘅 proposal 係 OK 嘅嚇，咁你咪自己業界自己做咗佢咯。咁競委會就唔需要由佢第三方去 intervene咯，用一個法律方法。咁業界治理都係另外一個方法咯。咁業界治理就特別係講緊話，譬如說你醫生律師，其實佢專業團體佢好多嘢佢都係即係用一個業界治理嘅方法，業界自我規管就啦，定係政府出手去管嘅。咁依家我唔知仲係咪，即係傳媒好似以前都曾經係講緊話，好多時候你就由個傳媒業界嚇，咁佢有個組織咁其實佢就傳媒業界嘅嘢咧，咁個組織咧其實佢就會做到第一陣嘅規管先嘅。咁就好過下下咧，其實由政府去做咧，其實政府咧就好多時咧，坦白講佢唔係好想做。咁一嚟就係其實嗰啲嘢佢未必好熟啦，咁佢覺得好難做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佢都唔想孭上一個罪名咧，就係政府去干涉嗰個行業。咁呢樣嘢我諗依家咧就即係都有變到個畫面咁。OK，咁就係咯，我諗一個 summary 啦。咁建議呢個部分咧，大家好多時咧miss 咗嘅就點解寫得唔好咧？係因為你一般寫到去嗰 part 咧，其實你個考試你即係冇幾多分鐘剩，咁你就會求其兩筆咁樣就算數㗎啦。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冇理由係去假設咧佢呢部分咧喺考試裏面咧嘅佔比咧係特別低分嘅。咁而如果係盡量可以嘅話咧，我都覺得係要俾翻suitable 嘅一個時間，同埋要花一個suitable 嘅筆墨，俾足夠嘅內容呢個部分嘅。咁就希望大家考試順利。